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嚟拍 Minecraft 啦，呢個係 Minecraft PE 啊。好啦，咁開始啦。由於時間關係，已經開咗個地圖啦。嗱，呢個地圖名就我唔知個名，大家記住。好啦，開始啦。我通常刮啲泥土先，因為咧通常咧。電媽媽咧會跳遠啊！咁呢地圖新開喎，用時打開吧，我睇佢發展下去。邊個人嚟㗎？呢圖新開喎，跟住叫佢創世神，係咪你俾我嘅旨意嚟㗎？係啊，我開。多謝晒，唔該就唔該。喂，我已經富可敵國啦已經。多謝晒，多謝。呢個箱我原封不動咁保留啦。咁快天得嘅，入嚟唔耐喎，割住啲木先。係咪搞咗和平模式？唔係有怪。OMG！我整啲火把先。Oh my god！ 好似仲有少少火。好叻！好叻啊大佬！唔好咁叻啦，乖唔好咁叻。好叻啊！唔好咁叻啦。好叻啊！好邪惡，喪屍。係啊，我先擺咗度先。
都嘢啦，今次拍住咁多先啦，最後我同你哋 Creeper 咁樣拜啦，拜拜，我知拜拜，個 Creeper 咁薄啊，唉，真係莫名其妙，都唔知點解我無端端攞咗個神秘人啦，都可以叫創世神大大啦。真莫名其妙，所以冇諗啊，諗爆頭啊！好啦，今集講都畫上句號啦，咁拜拜啦〜